喂，又係我哋原牛覺醒啊，好似第3749集啦，係嘛46啫，好似？46。好，咁我哋今日就去繼續探店。喂，次次都天公道美喎，好好天啦，今日完全唔熱係喎，又係。行街嘅好日子。係。咁我哋睇下有啲咩啱咩鋪頭行下先。係啦。最好有冷氣啦，最好有牛仔嘢啊！最好有牛仔嘢睇啦。點咁爽口面咧？喂喂， ，N Gap 喂 ，Benny 生 ，Benny 省，咦喂，我哋諗住揾間鋪頭有牛仔嘢賣，有啲衫睇下咁嘅地方咯。牛仔嘅揾我啦。喂，好啊！呢度係喎，經成日上啦，Go Go！揀你係因為有埋你先喺度，先完美啊嘛！片嚟㗎，片嚟嘅咩？搞錯啊！片嚟嘅咩？咁片我哋趁咗開始啦。係咯，前空翻兩週半。咁樣可以輕鬆啲。飲杯嘢先。嗱，好，大家好，又到咗我哋原牛覺醒，今日有我哋嘅客席主持 N Gap， 同埋有我哋嘅猛料啊，重量級嘅嘉賓笑料 Benny 生，歡迎。多多指教，多多指教。嚟揸下先。係。咁今日我哋講啲乜嘢咧？咁當然啦，係講緊我哋25週年銀禧喎。咁呢間鋪頭又做緊啲乜嘢咧？咁點解當年會令到我哋會去留意呢一個復刻牛嘅一樣嘅歷史啊，或者去追捧呢一樣嘢咧？咁一陣我哋就有 Benny 生啦，咁同我哋去講解一啲咁嘅嘢。咁講緊呢啲嘢乜嘢咧？咁因為由佢嘅喺第一個鋪頭倫敦廣場開始喎。倫敦廣場係咩咧？佐敦即係而家十字路口嗰個位置啦。咁係有佢第一個鋪頭裏邊賣佢嘅日本嘅復刻牛仔褲。咁但係裏邊咧有好多唔同嘅一啲周邊嘅嘢。咁等阿 Benny 生去同我哋講。好啊。咁啊，事緣就講翻2000年啦，2000年嘅時候，應該講再遠啲。點解我會有呢個想法去開一間復刻牛仔褲店咧？因為我之前係做日本電器，每年每月都要飛日本，咁嘅時候就喺日本就遇到一啲老闆啦。大家喺牛仔褲方面咧，我諗所有嘅年青人屋企都有牛仔褲。呢個係我一個起點嚟嘅。自己都有啦，你又有，我又有。咁點解啲日本人玩牛仔褲咁癲咧？玩古着我知啦，古着全世界都好癲嘅問題。點解呢班日本人會喺復刻方面會抌咁多心機落去咧？喺2000年嘅時候，日本嘅古着咧，其實佢嗰個浪咧喺日本冚得好勁。引致到開始外國都注意到日本人玩復刻牛仔褲。明明有古着，你唔玩咩復刻啫？原來佢將古着嘅精神嘅概念攞出嚟，用翻更加深入嘅方式去做翻當時可能40、50年代、30年代嘅牛仔褲出嚟，仲好過而家嘅市面上品牌。但係咧，你原牛醒覺，即係嗰下啦。你喺日本嘅時候咧，你係邊一刻會突然之間留意到喺邊一個地方啊？我好想知道啊！究竟喺邊個地方你會知道呢一個牛仔褲？原來好多人都係想揾一啲好想追捧翻一啲牛仔褲嘅嘢啊！你喺邊度做嘢會遇到啊？嗱，其實咧就我諗大家去日本都會知道代官山呢個地方。喺而家數翻起大約成20幾30年前，我去代官山第一個感覺就係咩咧？有啲害羞。原來行入代官山出咗呢個車站之後咧，所有嘅人都好 smart。哇！直情好有態度嘅，連個阿伯揸支拐杖都認過人嘅。咁自己諗下，喂，我着呢套衫係咪好似應該行翻入個站換一換衫先再出嚟咧？
喺呢個同個分別咁樣。好唔同，好唔同。其實呢一個已經見到日本人喺衣着方面嗰個要求真係好高喎。嗯，咁再行多少少日本代官山嘅牛仔褲店啦，有幾間好出名嘅牛仔褲店都係代官山嘅。嗯，再深入少少，後來喺一啲渠道認識咗啲老闆之後咧，就更加令我動心。嗯。咁因為喺日本裏邊咧，佢哋做復刻牛真係好認真去做啊，咁所以咧就引申咗你去開鋪嘅觀念啦。咁跟住就喺呢個倫敦廣場就開咗呢一間鋪啦。因為咧點解我會咁深入去講呢一樣嘢咧？因為我係一個小廚仔，啱啱接觸咗牛仔褲可能幾年啦，啱啱甚至乎自己有第一條嘅逼衣啦咁樣37201嗰條，咁跟住咧我就開始上網啊，唔係上網添啊，直頭係揾報紙，我哋去揾一啲資訊啊，好難揾啊，雜誌啊、報紙啊，仲要喺副刊裏邊得一格仔裏邊揾到有 Take 5喺倫敦廣場開咗一間鋪頭，咁我就好冒昧咁上去睇啊，點解我買一條褲，哎呀千零蚊我都好肉赤嘅當年啊，咁但係點解佢可以賣到2、3千蚊，甚至乎佢有更加其他嘅 product 令到我會更加留意呢一間鋪頭咧咁樣，咁所以咧我係由佢嗰一刻25年前我已經萌芽咗，我會想去佢呢個鋪頭度去參觀咗。哇！原來我留意緊你嘅鋪頭嘅牛仔褲啊咁樣，究竟呢幾個牛仔褲牌子係啲乜嘢嚟嘅咧？咁啊要講翻我點解會開 Take 5同埋點解用呢個名啦。咁啊喺2000年開鋪之前嘅1年2年之間咧，我就經常飛日本啦。喺一個好嘅緣分之下咧，就認識咗啲老闆，亦都更加俾我接觸到好多日本嘅復刻牛仔褲。喺嗰個交往，喺個牛仔褲嘅同牛仔褲嘅交往裏邊咧，令我深入到原來日本復刻牛仔褲嗰個要求就非常之高嘅。即係日本職人嗰啲冇錯精神嘅精神。咩叫日本復刻牛仔褲咧？其實佢嗰個意義係好重大，唔係三言兩語可以講得到出嚟。認識咗佢哋嘅時候咧，就佢啱啱喺代官山有一個展覽會，就叫做 Take 5展覽會。Take 5顧名思義，即係5個品牌行埋一齊。佢做咗2年嘅限定，喺2年裏邊淨係鋪呢一個系列 Take 5系列，有牛仔褲、牛仔褸啦，有波鞋啦，有 T 恤啦，有公仔啊，做咗 figure， 係 figure 係。咁啊吸引咗我過去更加專注喺呢幾個牌子裏邊嘅一啲內裏嘅來龍去脈。咁啊，就決心啊，不如既然日本人玩牛仔褲、玩復刻牛仔褲可以玩到咁精嘅時候，係咪香港都可以咧？咁但係提一提喎，你隻狗仔松鼠狗叫做 Aibo， 因為當年就係因為佢做呢個電器嘅時候咧，咁啱當年 Sony 出咗隻狗仔叫做 Aibo， 所以咧佢就將佢改咗名做 Aibo。咁所以到而家開始，佢隻狗仔都係我好中意嘅松鼠狗。當然我有養松鼠狗啦咁樣。咁跟住咧，我哋就開始講下喎。開咗鋪之後咧，其實有啲辛酸事啊，開心事又好，唔開心事都好。因為唔開心事係啲乜嘢咧？因為你要傾代理，日本人傾代理咧，其實唔係一件容易嘅事。咁當然我哋而家想講一啲開心咗嘅事先，等你哋開咗個圍先。咁開心事係啲乜嘢咧？開心事梗係可以開到 Take 5啦。因為 Take 5呢個名字係5個牌子行埋一齊。咁我要要同呢5個老闆同佢攞一個批准，用 Take 5呢個名，然後賣佢呢5個牌子嘅 product，其實係一個非常之難嘅事。當我傾到嘅時候，呢個真係非常之開心。日本人又未必係咁容易信外國人㗎嘛，而我知道係嘛？係啊，因為喺日本嚟講，對海外嘅資訊都仲係比較少嘅。廿幾年嘅時候，20幾年前其實都係頭先我所講啦，都係一啲喺報紙啊、雜誌裏邊揾到一啲嘅資訊，而嗰啲寫報紙雜誌嘅人啊，我覺得佢哋係有一個前瞻性啊，所以我好敬佩佢哋。咁但係同一時間啦，你 Take 5講緊嗰幾個牌子啦，有 Fios 啦、Gardner 啦、
Avis 啦，甚至乎係一個Dry Bones。Dry Bones 係我最中意嘅牌子嚟嘅。我以前就係因為好多雜誌報紙去追捧呢個 Avis 啦，即係而家嘅 Official 啦。咁但係咧，我會去留意佢嘅動向之餘咧，我都念念不忘呢個 Dry Bones，因為 Dry Bones 嘅佢壽司意呢3隻字咧，好吸引到我。咁亦都係啦，因為至尊殘嘅 Firos 啦，到而家都係 keep 住有出產品啦。咁另外就係山根先生亦都有佢嘅新動向啦，咁樣咁所以令到我哋而家牛仔褲呢一樣嘢可以百花齊放。所以當年嘅 Take 5呢4個牌子令到我可以喺日牛嘅牛仔褲界更加有新嘅動向，我覺得係一件好好嘅事，令到我原來唔係玩美國嘅牛仔褲喎，原來日本嘅牛仔褲佢哋可以再更加有更多嘅層次。咁當然之後我再認識咗其他牌子啦，咁之後再等阿 Benny 神再講。咁我諗我講多少少關於我做呢個日本復刻牛仔褲嘅一個初心啦。其實我都好中意古着。喺20幾30年前嘅時候，要買一條靚嘅古着都相當之高昂嘅。係。當時嘅我就冇錢啦，要買一條古着又要靚嘅，我係買唔起。咁啊諗下，咦？日本人其實佢嘅復刻個能力非常之高。如果我而家買一條日本嘅復刻褲，假以時日，咪變成古着咯。係啱嚇。咁我希望亦都可能我身邊都有啲朋友，佢都係同一個諗法。好，咁我就做 Take 5，將呢個開咗 Take 5。冇錯，日本復刻文化帶去香港。嗱，咁樣好開心啦！咁又講下一啲好辛酸嘅事。咁關於一啲就係傾代理喎，你諗下嗰陣時有其他嘅鋪頭都有入咗一啲日牛啦，我哋之前講過啦。新港中心展期嘅地點啦，咁跟住又係有一啲其他牌子啦。咁但係其實傾一個日本牌子好辛苦嘅。咁啊 Benny 神都係喺日本都係周旋咗好耐啦，而傾到呢啲代理翻嚟。你唔好話嗰4個牌子啊，咁其他牌子佢之後點樣傾？佢哋點樣會相信一個唔係日本嘅人去交個代理俾你呢？佢哋以前個規格好嚴謹嘅。咁所以呢，我就想 Benny 神去講下呢個辛酸史，我都想感受下，因為其實我負責買嘅啫，你翻咗嚟，你俾到貨個價錢啱我就買。咁但係點樣你傾到翻嚟咧？我覺得想聽下你講下你嗰一個辛酸史。喺辛酸史裏邊，我想提一提一樣嘢就係，其實做人做事一樣啦，第一步好重要。如果行正確嘅第一步咧，你將來就會好順暢。點解咁講咧？因為我先傾咗四個品牌。呢4個品牌係業界裏邊一個好高地位，係咪嗰4大？就係嗰4大而傾呢4大嘅時候，辛酸史真係非常之多，因為啲老闆係你比較上古板少少。係當年係㗎，日本人大男人嘛，係嘛？封閉少少啦，俾自己人入香港人賣唔賣得㗎？有冇人識㗎？即係呢啲咁嘅，仲要不停同佢飲酒，係嘛？係咁樣個酒嘅。咁呢啲就大家都知道日本嘅文化就係咁啊，夜晚就先傾公事嘅。係收咗工先至去。辛辛苦苦傾到呢幾個牌子之後，我就開始再傾第啲牌子就用好多啦。係。咁跟住就係開始就諗緊一啲合作啦，因為之後你好快就同 Yan Jeans 去合作嘅喎，咁跟住有冇點樣同佢溝通？因為其實你4大之後，佢點樣去同你一個合作咧？因為我幾中意 Yan Jeans，因為之前咧95、96年左右喺香港嘅西武已經有 Yan Jeans 呢樣嘢出現，但係當年冇乜人識啦。但係我已經知道有呢個牌子嘅出現，我又想聽下你講下 Yan Jeans 呢一樣嘢。Yan Jeans 就比較喺我哋 Take 5裏邊就比較為後期少少嘅加入嘅。Yan Jeans 本身係以前佢個 designer，唔係 Elami， 即係唔係拼傳統，唔係下拼。佢個老闆Michiko Koshiro，佢自己係一個好 fashion， 係歐洲好出名嘅日本 fashion 界好出名嘅人嚟嘅。咁佢嘅下線就有個叫 Yan Jeans，Yan Jeans 就係下拼Elami さん嘅主理人。Yan Jeans 嘅做法就係先去咗 London，發揚光大，就翻去日本，轉翻日本先出邊出名咗，翻嚟。所以喺日本
一下子就出現一個好大嘅迴響，係好多人會追捧，變成比較 fashion 咗少少。其實以我嚟講，我自己就唔係太中意太 fashion 嘅，但係因為我同 Ella Misan 嗰個關係咧，認識咗咁耐咧，就冇理由係啊，推廣下唔支持下㗎嘛，所以就引翻嚟香港賣啦。即係其實就係講緊啦，日本嘅牛仔褲就本身就係想喺日本自己嘅國內發揚光大，而唔係想喺個外國回翻嚟呢一樣嘢。咁所以咧就變咗Yan Jeans 一樣嘢，我喺西冇見到，但係之後咧就可能翻去日本之後咧就好大迴響。跟住咧咁當然啦，佢都係日本人嘅時候，咁可以傾個合作關係嘅時候，就應該係第一條你哋合作嘅褲款係咪？定係之前你已經有？都有其他合作嘅。係都有其他合作，但係我第一次我見到就係阿 Yan Jeans 啊，咁亦都係咪應該冇啦？你記打斷你嘅話柄先，你太興奮啦，我覺得。第一條合作版你已經喺手上。唔係壽司耳啊！壽司耳係我第一條咩？06年係 Take5喺5個品牌裏邊第一條合作版嚟㗎。即係第一條係你喺個倉度拎條29U 出嚟同我講，喂，有條啱你喎！嗰次我好興奮，因為我着到佢爛啦，我唔捨得抌，我揾唔翻第二條啊！點解會咁啊？因為佢之後出咗第二條，我係愛嚟儲啊，因為我驚我會再着爛啦。我嘗試問個 Benny， 我嗰條閘骨個十字骨嗰個位置，個鋼單位，我點樣可以修復到？佢話冇啊，而家冇得整。我而家擺咗喺屋企，我就係晾住佢，掛住咗佢。但係我成日都好掛住佢，就係咁。咁跟住咧就係咧，去到我哋而家呢一度啦。講緊第三樣嘢啊。咁講緊其實 Take5 已經係經歷咗喺倫敦廣場啦，你已經見到可以買到好多日本牛仔褲啦，亦都好多資訊啊，點樣會開 Take5 啊咁樣。咁跟住咧就慢慢由倫敦廣場啦，就慢慢進入咗加連威老道喎。咁加連威老道嘅歷史就由你講啦。加連威老道一進入加連威老道嘅第一時間就係辛酸滿布啦。因為點解咧？倫敦廣場嘅時候咧就比較上好短時間，我諗1年到嘅，就係因為支持唔住。哇！我好興，我好有感動，因為呢一下，因為我去過幾次，真係呢一年裏邊咁當然啦，佢搬鋪亦都我哋唔想嘅，咁但係呢一樣嘢亦都係原來我經歷過，都係一個中老嘅歷史嚟嘅，係啦。加連威老道咧，因為佢嘅租金比較平啦，喺樓中間個位啊，一樓啦，係啦，我上過去。咁啊，因為喺我嘅初心嘅倫敦廣場嘅起源，我唔想日後嘅客人唔知呢件事，所以你會見到我就算搬鋪搬到去邊度咧，我嘅試身室同埋我呢埲牆，我都會帶住嘅。有我就有呢個試身室，又有呢埲牆。其實因為咧，佢每次搬鋪咧都會將佢舊鋪嘅嘢再去新鋪裏邊再裝潢，咁令到好多舊嘅客都係其實我嚟過呢個地方，我好想入翻呢個試身室裏邊，咁同埋呢埲牆我都望咗好多年嘅，因為由以前加連威到尾啊，一陣會再講加連威到尾都係咁樣擺嘅褲款，咁跟住咧下低就會擺咗好多唔同嘅褲喺度，咁令到好多唔同嘅客人啦會感受到原來我哋翻咗即係 Take5翻咗好多個品牌啦咁樣，咁所以咧就再講下中間之後再搬到去加連威道尾嘅嘢。去到加連威老道嘅時候嘅辛酸咧，就係因為其實雖然租金平咗，但係都係辛苦嘅。如果大家有上過加連威老道嘅第一間鋪喺中間嘅嗰度咧，你會見到我賣嘅品牌咧係非常之多㗎，好似雜貨鋪一樣。係咩 Bathing Stussy 啊、Neighbourhood 啊。咩 number line 我都有喎。係啊，中間嗰兩個櫃嗰個衣架裏邊啦，我有上去睇過，因為隔離你都有一間鋪頭都係賣緊相關嘅嘢。咁但係咧，你裏邊就會開始俾我見到好多唔同嘅嘢，頭盔啊，76嗰啲頭盔嗰啲，咁開始關於一啲機車嘅嘢嚟嘅喎，咁樣。機車因為我自己本身係中意啦。賣其他嘅嘢嘅原因就係我要識交租，又要交人工。明㗎，因為呢個即係冇錢交租啊，冇人可憐你㗎嘛。嗰個年代真係好辛苦。賺得1蚊就得1蚊。係。到我托賴將嗰個 Take5營運到比較穩定嘅時候咧，我就放棄翻晒所有呢啲雜牌，賣翻我自己牌子。
咁跟住就開始搬鋪搬咗去加連威道尾嗰度啦。冇錯。加連威老道尾咧，跟住後尾就係成為我哋一個熱點啊！點解咧？因為討論區開始咧，有2個討論區開始講緊啦。咁每個討論區都百花齊放，係講緊點樣有啲人咧就係點樣揾一啲舊款嘅牛啦，點樣去用一啲高價去買牛啦。而有一啲地方就係令到佢哋點樣容易去入門啊、操牛啊咁樣啦。咁亦都係我所講嘅話，與其係買一條簡單嘅501。做咩唔買條蘇家傾嘅1947？咁其實都係爭幾廿蚊。咁但係佢哋唔係喎，佢哋覺得爭300-400蚊。你要知道當年嗰個時間咧，300-400蚊都好嚴重嘅。咁但係咧，後尾就諗咗一個方法出嚟，就係有 VIP 卡。VIP 卡就會有折扣，亦都有生日折扣。咁生日折扣做乜嘢咧？引咗一班人去一齊去買牛仔褲咯，咁買乜嘢？你想簡單咪1947咯，Sugar King。咁但係咧，其實有其他唔同嘅人，其實我 budget 可以再多啲喎，咁我又想試下其他嘢喎。咁當年啦，應該差唔多去到08年左右啊。呢個Denim 啊30週年出咗條吸索嘅1988係啦，真空版啦。咁嗰條3000蚊。咁如果你用生日優惠或者係有啲會員咁樣慷慨一齊去做一樣嘢嘅時候，咁我哋就可以買多咗呢一啲咁嘅嘢，去感受多咗呢一樣嘢。同一時間就係我可以將呢一班嘅牛友去聯誼，不論佢哋係一啲老手或者係一啲新手，佢哋想去操牛去學嘢嘅人，想接觸下，係啦，接觸嘅人。阿謙就係當年去接觸嘅人，咁所以咧，我哋去做一啲咁嘅嘢嘅時候咧，令到佢哋就可以再團結啲，咁去令到佢哋坐埋一齊。喂，你唔識問啦，我哋坐出去出邊啊！我哋出邊佢有個位可以坐出去嘅，好舒服。咁有陣時我哋喺出邊傾下偈，原來佢哋話：喂，其實我哋都係因為睇咗你哋嗰個forum啊，咁樣跟住去學習去點樣操牛。我以前就係唔識呢一啲嘢，但係我覺得呢樣嘢幾有趣喎。咁慢慢有趣嘅時候，就越嚟越多人開始對呢個範疇去學得多啲嘢。阿謙就係嗰個時間就入咗坑，結果佢而家踢翻我入坑，踢咯。係互踢。不如分享翻少少關於我推廣呢個日本復刻銀文化嘅時候一啲少少嘅事項啦。記得當時我諗大家喺市面上想揾到呢啲日牛嘅資訊係比較少嘅。係。咁啊，亦都有啲可能玩古着嘅想玩嘅時候，亦都會更加好唔同嘅一啲查詢啦。嗯哼。咁我就運用咗我同日本嘅關係。嗯。有啲牛友上到嚟傾到一啲比較上難以解決嘅問題嘅時候咧，你知唔知我點樣解決啊？我唔知啊，我想聽下你講啊。因為咧嗰啲牛友嘅當然係好高級啦，我唔可以即係太過明白。我用事實去證明俾你睇一啲關於牛仔褲生產嘅時候一啲小嘅環節。嗯哼。我嘅方法就係直接打電話去日本揾老闆。志川，喂，呢個位其實咁樣車法係咪好難嘅？類似咁樣。點解呢個位會咁樣車嘅？呢一個就係我覺得幸好我有呢個第一步行到呢個 connect 認識到呢班老闆，而佢又 support 我，因為當時喺海外即係日本以外去做復刻牛仔褲嘅人，我諗就少之又少。佢都好 support 我，希望可以俾我更加有能力將文化帶出去。呢一樣係幫助到我更加有信心去推廣啲文化。係啊，咁除咗咧，因為咧牛仔褲之外啦，因為你除咗呢一樣咁嘅一個好龐大嘅計劃之外咧，我見到你又有啲 channel 啦，一啲關於褲款啊，甚至乎一啲 T 恤啊咁嘅嘢，都係將一啲以前嘅 T 恤啊一啲嘢再做復刻喎。呢樣嘢佢哋又點樣傾？會唔會係可能傾咗牛仔褲之後，先至再同你去傾衫嗰啲嘢？會唔會有一啲唔同嘅方向咁樣？其實喺日本喺20幾年前咧，呢個叫阿咩卡字嘅文化已經係非常之成熟㗎啦。你諗得出嘅復刻嘢咧，佢都有嘅。但係香港個市場係初步。係啊。初步得嚟咧係即係我諗要數出你幾多人玩都有限嘅。咁喺呢個情況之下，牛仔褲係第一步。我覺得係可以推出嚟。
當大家接觸到牛仔褲之後，慢慢去引申更加多，譬如軍褸啊、T 恤啊、boot 啊咁樣。就算一頂帽啊，喺當時我要買一頂帽都好非常之困難。你唔好話 engineer boot 啦，或者 work boot 啦，係冇可能買到，個個都波鞋。係。咁你淨買褲話唔掂噶嘛？同埋我覺得日本人玩牛仔褲又係成個 style。如果淨係着條褲咧，好肉酸。係。嗱呢一樣嘢咧，我就係俾志村昌陽嘅提點咗。我想聽呢樣嘢就係一條靚，我哋做出條咁靚嘅牛仔褲，如果你賣俾一個唔適合嘅人咧，責任歸於你。你應該選擇一個適合着呢條褲嘅人，或者你去教佢點樣去着呢條褲，你先至做到呢個使命。呢個係職人嘅心態嚟嘅，其實日本嘅品牌就係咁樣噶啦。係啊，你諗下，我哋同佢傾嘢係幾高難度咧？係啊，有一次有一個大約30腰嘅客人走入嚟 take 快，好啦，應該係應該20幾年前。走入嚟睇完啲褲之後，老闆我想要一條，不過要36腰。你30腰嘅啫喎，頂籠咪着32，呢條36咩？做咩着36咧？我中意着賴屎啊！哦，當年嘅文化係咁嘅，因為 hip hop 文化2000年咁啱又係。咁我就俾阿志村嗰句説話，我提醒咗我話唔好意思，我話呢啲褲咧就唔係咁着嘅。如果你着成咁咧，即係可能你去其他牛仔褲鋪買啦，因為你着咗出嚟之後行出街，俾阿志村啲 friend 望到。打個電話俾我，我就即係咩面？係啊咩？因為當年係你係第一個攞 Feels 嘅人嚟㗎嘛。咁因為嗰4大品牌都係同你有個已經有個合作。咁同埋佢哋嘅牛仔褲Elvis 可能多啲人會選擇啦。咁但係好似我中意嘅 Dry Bones 係其實最少嘅。跟住後尾阿直木啦、阿 Gardner 啦，再加埋阿 Feels 啦，咁4個牌子。咁所以咧。佢哋嗰4大咧，其實揸住嗰樣嘢，嗰個職人嘅精神係好嚴謹。咁當然慢慢就引申咗出去啦。咁所以咧，我哋就會去講一講翻嚟緊嗰個之後搬咗鋪啊。搬咗鋪之後，我哋去到06、07年。咁跟住咧，其實討論區已經好成熟啦。咁成熟之後係點樣咧？個個都好想其實嗰啲 designer 係啲咩人嚟嘅咧？咁跟住 Benison 就好好啦，咁就應約咗佢哋一班嘅 designer 就嚟香港啦，咁樣包括 Fathead 嘅小林先生啦，咁志村先生嘅 Feels 啦，咁另外就係伊藤散啦，講 First Level 開始多咗好多唔同嘅身邊配件。咁除咗牛仔褲，頭先講完 T-shirt channel 咁，即係嗰啲 chino 褲啦，咁跟住就開始慢慢開始講銀器啦。銀器就開始就係呢個伊藤散啦。伊藤散你點樣認識佢啊？伊藤散咧，亦都係喺日本牛仔褲老闆嘅介紹之下認識啦。其實伊藤散之前咧，我仲有一樣嘢可以講下，就係一個好出名嘅品牌。點出名法 Goros，即係佢都係其中一個。Goros 我喺加連威路中間嘅時候，我有賣過，你知唔知？唔係，sorry，上個禮拜你講過喺街尾，街尾嗰度先有賣過嘅。呢一個咧就係由 Elamisan 介紹，直接介紹咗 Goros 嗰個新抱，佢個仔個老婆。因為呢個關係之後咧，我同 Goros 講啦，喂，其實香港好多假嘢。我就唔好忍心，我做緊啲牛仔褲，我好尊重日本人所製作出嚟嘅 product。如果客人買到啲假嘢嘅時候，我覺得係一個好大嘅傷害嚟嘅。係啊，日本人之外，係啊，信譽嘅問題，好多嘢都我唔想見到。咁不如你少量賣俾我，我當然要加翻少少利潤啦。咁我去賣俾我嘅客人，希望佢哋可以買到真嘢。係啱，而你哋嘅文化亦都可以宣揚到去到香港。佢就應承咗我。所以當時我去嗰度先唔使排隊嘅。明，我係直接上去嘅。但係每次上去佢翻落嚟咧，俾人啤住我。呢個榮幸感我都好想要啊！真係。咁但係咧，咁跟住啦，之後啦就係。咁跟住之後咧，因為好多呢個文化呢個銀器文化嘅演變咧，就發現到 First Level 呢個品牌啦。呢個品牌係我覺得係非常之有態度啦！佢嘅雖然佢其實出自原意都出自嗰個品牌嘅，佢係幫佢做嘅嘢嘅。其實而家有幾個市面上嘅銀器品牌都係幫佢做嘅嘢，係跟住再引申出嚟啦。
出嚟其實係唔係用翻一模一樣嘢去做啦，定係有自己嘅概念去一個新嘅概念去打造自己嘅事業咧？呢個都好重要啦。咁 Festival 比較上係多咗加入佢自己嘅概念去做呢個品牌。所以我覺得係一個非常之唔錯嘅銀器品牌，所以帶嚟香港啦。同埋我見到佢有陣時都自己拍條片，都係自己去做啊。佢係咪兩兄弟嚟㗎？兩兄弟係兩兄弟去再做啊，喺度揼啊咁樣。咁起碼佢哋真係會落手落腳去做啦咁樣。咁同埋上次啊，即係2007年左右嘅飯局啦。咁啊，伊藤散都嚟過啦。佢帶咗一支咁長嘅箭出嚟，咁我都拎過上手嘅。咁所以咧係一件幾開心嘅事，令到我對呢一啲日系嘅文化有更加深嘅認識。咁當年咧，志村先生又嚟過啦，小林先生亦都嚟過啦。咁所以咧，去過幾次飯局就係令到我哋覺得原來佢哋亦都雖然 work and pay 啊，佢哋雖然好努力地工作，但係夜晚走出嚟食飯啦。我哋喺度玩賺鏡杯嗰陣時咧，亦都好開心。跟住喺度傾緊偈嘅時候，亦都好樂意同我哋影下相啊。咁薩姆拉兒亦都係啦咁樣。咁嚟緊亦都係講緊你又點樣後尾引申咗薩姆拉兒呢個牌子咧？Samurai 咧就係其實呢個比較有啲有趣嘅就係，我覺得喺 Take 5中段喺嘉年華度中段嘅時候咧，有一日野上先生走嚟揾我，野上徹嚟香港揾我，野上徹佢過嚟揾你。咁啊傾開，喂有冇興趣一齊玩，將呢個文化推到去香港咧？咁其實我認識呢個品牌嘅，只不過又冇乜接觸嘅啫，冇 connect 啦嗰陣時。因為咧日本好奇怪嘅，嗰班老細咧，佢覺得佢哋嘅 level 咧，佢有分 level，有分係啊。咁你唔可以，你賣緊我 LV 嘅時候，你要賣個咩得噶嘛？咁呢個亦都係我喺呢個行業裏邊點樣增加牌子嗰個難度嚟。咁我同野上傾完之後咧，我都去日本親自同啲老闆講，我希望喺香港係百花齊放。係啱。其實唔會影響到你哋，只不過仲更加令到呢個文化更加好。佢哋接受咗呢個意見，咁我就引入Samurai。跟住後尾因為野上先生亦都有嚟過香港啦，咁跟住所以我諗佢多咗嚟香港係因為引申咗，即係引入咗呢個牌子啦咁樣。佢亦都係有一樣嘢，就係佢有一個日本版，有個係國際版，即係到 A 嘅牌嘅 tag 啦咁樣。咁當年喺香港都仲係講緊，唔係好想將呢個紅色嘅 tag show 出嚟，因為大公司啦，大公司嗰個成日都喺度日夜咁樣，咁所以點解會講嗰頭先開頭講緊嗰個 Denim 啦，Denim 牌子點解要剪牌賣完之後，最後喺新港中心好平咁樣賣咗出去啦咁樣，咁但係其實令到一班牛迷係好失望嘅，因為嗰日我好想要一條原本嘅嘢，但係你幫我夾硬剪咗一啲嘢，咁但係佢最後賣咗出嚟，咁當然有啲人唔係好 care 啦，咁但係對於我嚟講，我失望咁，但係最後我揾到呢一樣嘢咧，咁就可以再引申多少少，就係我哋嚟緊搬完鋪之後咧，我哋嚟緊要講啲乜嘢咧？我哋休息先。